今日嚟一個年輕人最想嚟嘅地方——老人幼稚園。我有啲好似喺觀海岸嗰度坐個過山車嘅感覺。嗱，我而家咧就揾到一間暫時只做日間託管嘅老人看護中心。今日我先嚟幫大家體驗下啦。嗱，我介紹下呢一位咧就係我哋呢度嘅負責人阿 Lala。咁啊，要麻煩 Lala 咧同我哋講解下，同埋介紹一下我哋嘅院舍好嘛？我哋主營嘅業務咧就係老人家日頭嘅一個託兒所。就朝頭早我哋會有無障礙車去到老人家屋企，接佢過嚟我哋中心。然後我哋呢度會有早餐啦、午餐啦、下午茶啦，同埋一個午休啦。而且我哋每個星期都會有主題活動嘅。例如好似今個星期咁，我哋嘅300婦女節，咁我哋有個扮靚靚嘅活動。靚女等我嚟啊！我識得畫畫，就幫你畫隻快手嘅啫。唔好咁誇張啊！呢度咧係我哋2樓嘅休息區。咁平時咧，老人家喺我哋中心咧，佢中午或者有陣時可能佢自己想瞓覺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上嚟呢度2樓專業嘅護理床啦。我哋而家用緊嘅呢個床墊咧，佢本身都係 3D 嘅床墊嚟嘅，即係如果有濕咗水或者污糟咗，佢係可以拆咗個外殼之後出嚟，直接用水沖洗。呢一個係咩設備嚟㗎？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哋一個居家上門服務嘅設備嚟。個設備咧就係我哋有啲老人家喺屋企長期臥床，冇辦法沖到涼，咁我哋咧就會用呢個充氣嘅床墊啦。類似好似一啲一次性嘅浴缸咁樣，啲咧佢入邊就有水，然後可以加熱，又喺床上就幫佢完成沖涼、抹身、清潔嘅嗰個過程。呢一個係乜嘢嚟㗎？我都留意咗好耐㗎啦，要嚟做咩用途？呢個咧係專門俾我哋老人家上落樓用嘅座椅式電梯。座椅式電梯係，即係可以坐喺度落去。坐喺度就落去啦。係啦。試下先，有冇過山車嘅感覺㗎？會比過山車平穩好多。直頭喺呢一度咁樣坐低。係啦。綁好安全帶啦，因為如果安全帶一鬆咧，佢本身係會馬上停止嘅。明白。呢個電梯咧，其實係同袁隆平老先生屋企用緊嗰個係同一品牌嘅。我有啲好似喺觀海岸嗰度坐個過山車嘅感覺。咁刺激係咪？其實冇，真係好平穩。其實而家咧有好多呢啲裝置可以幫助到我哋㗎啦，比如我哋有一部爬樓機啦。其實佢係同輪椅係好相似嘅，咁但係咧佢背後會多咗呢個履帶，坐低然後扣安全帶。咁就已經開始咗㗎啦。係啊。咁簡單㗎？唔係你用力拉㗎係嘛？拉嘅。佢就係電動用嗰個履帶，就一路咁樣向上爬。咦，好平穩喎！要刺激都係要去翻觀海。我哋其實都會有短時間嘅一個夜託嘅服務嘅，同埋其實我哋公司咧籌備緊後邊會有一個養老院，規模咧係會有250個床位，而且會係個公園式嘅養老機構，會有水啦，有假山啦，跟住有好豐富嘅園林嘅。我見大家喺呢一度咁開心咧，我都想快啲送入嚟啊！咁你咁中意呢度，不如我聽日就送你過嚟啦。聽日咁快？我仲未準備好喎。